咁啊嗱，我同阿 Greg 嘅近況交代咗啦，喂 Jenny 都有啲近況交代下喎，係嘛？係啦，你睇佢一片咧上進青年咁樣啊！係咩？唔係好頹咩？又記得咧1個月前咧，阿 Greg 咧曾經咧聲嘶力竭咁講：你哋邊撚個有翻工啊？有我曾經翻過工咁得唔撚得？哇！我都係有翻工㗎，不過我個人時間管理好過你咁我決解㗎。定揾份工做，但係我退股。咁啊，其睇下實邊個先，幾搞笑喎，係一個點講？一個圈子入面，大家都唔使翻工。咩唔使翻工？佢要翻㗎。但係阿 Greg 講得出㗎，你有邊個翻工啊？阿 Greg 講得出，即係代表佢嗰種大言不唔係一阿慚。 K 嫂問：咦，原來你從來冇翻過工。係咯，咁你大話扮翻工啊嚇！屌咁啊，阿 Jenny 就咧揾到工做上進青年啦，咁啊點啊翻咗都有冇1個月未啊？差唔多。啦，差唔多。過 probation 未啊？過咗啦。嚇一個月嘅啫，而家 probation。係啊。咁啊係，佢話俾我聽佢做 admin，但係發覺佢做啲嘢唔係 admin。可唔可以有咩？擺明嚟等人用。你自己講啊，有邊啲講得又唔講得啊？費撚事搞到你賴嘢啊！你可以問㗎喎。我可以問啊。係啊。我唔知邊啲問到抽到地雷啊嘛。大致上係咩行頭啊？做啲咩㗎？做一啲接待客人啦。接待客人嘢好闊喎，咩女公關嗰啲啊？女公關啊咩嗰啲？陪下客嗰啲咯。哇！唉，即刻多咗好多客。咁係做啲咩㗎？你公司影相嘅。做影相嘅。嗯。咦幾好有藝術氣質啊？應該係嘛？唔係啊，你公司係咪好商業㗎充滿商業嘅？哦，commercial art 嗰啲啊。咁啊揾到錢，係影咩啊？影 event、影 function 定影咩？結婚？唔係嗰啲咁大嘅啲嘢，就唔係咁大嘅類似證件相嗰啲啦。類似嚇證件相嗰啲。係咪喺中旅社隔離？咁又唔係咪好似而家好興？你可能行過旺角見到我喺中旅社嗰度賣緊飛咁樣。係咪好似而家好興嗰啲去韓國影幾嚿水一張嗰啲咁嘅？點解要喺韓國？以前東門都有嗰啲係咪啫？東門點整嗰啲咩還珠格格唔好玩啊！着嗰啲咩啊旗袍嗰啲。咁人哋去韓國影，點同去東門影咧？即係我都明，有香港人紋身係會去東門紋身嘅。唔係，屌你唔好理個價，唔好理個質量先，我講個行業類似啫。啊咁啊，即係唔係中旅社門口影相嗰啲？係類似嗰啲唔係嗰啲係類似嗰啲啊，類似嘅咋？我以為你話諗到好靚嗰啲啊，執到好靚嗰啲啊，我嚟俾人見工用啊嗰啲嘛。都有嘅。使唔使去啲李柱銘個辦公室嗰啲圖書館嗰啲咁樣？嗰啲都有喎，有呢個都要 service 影嘅。嘅喎。啊，嗰啲書係有冇內頁㗎？冇㗎，嗰個殼勁輕嘅。係 OK，咁啊啱啊，係咁啦，呃到人就得。屙屎啫。咁啊點啊？做咗1個月啫你好耐冇翻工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我好定係從來未翻過工啊？佢有翻工㗎之前。我之前嗰份工唔係好攰啫嘛。係。但係隔咗一排之後，隔咗一排冇翻工，再翻工就覺得好攰。係。然之後覺得自己唔適合有冇翻工。病過啊？有啊，通常耐冇翻工咧，突然間翻嗰下咧，嗰幾日咧係會病。咪有一個禮拜我發燒咯。係㗎，會㗎。係咩？嚟唔到咯，係啊。1個禮拜發燒，你翻1個月，咁都過到 probation。係啊，請1日啫。請1日，你話1個禮拜發燒喎。而家咩年代？唔係啊，通常咧，你話好耐冇翻工咧，一翻工點解病咧？我覺得成因唔喺個公司度，習慣唔到個時間。係喺啲交通工具上邊，係咩？通常都係咁啊！而家啲即係如果你屌你香港啲交通工具好都病菌溫床嚟㗎啦。咁啊真係啊，係咪先？我哋好似阿京一都話啦，而家揸慣咗車，有時坐完巴士瞌眼瞓咧，落車都鼻濛濛咁樣嘅。我會㗎，我冇，即係好似奶奶啲嘢咁樣。唔係我都冇乜機會搭巴士㗎而家。咪係咯，你逃避問題啫，係嘛？佢揾方法解決啫。揾方法解決啊！咁啊，有冇俾人蝦啊？咁樣嚇？都有嘅，有好多我哋好多聽眾會愛護你㗎嘛嚇。有啲好有問題嘅客人咁樣。係咩？有啲好奇怪嘅，有啲人咧好似冇智商咁樣講啲嘢。冇智商。係啊，即係譬如幾間分店咁樣啦，咁佢會問一句：咦，你哋幾間分店係咪都係同一個攝影師㗎？咁樣。係啊，咁啊，佢可能你點答佢咧？咁梗係好有禮貌地答佢啦。係。
你覺得 nonsense 係點啊？即係屌，即係點啊？佢係期望係定唔係咧？其實你覺得？唔知喎，佢好佢真係戳你咁樣樣好似係㗎。即係睇下你哋有冇人㗎咁樣係嗰啲類似嗰啲咯，睇下你有冇料嗰啲咯。我哋好撚多啊！一字長蛇排出嚟，攝影師多過助手啊！啲人問啲問題。啊，仲有啲咩咧？仲有個話咁嗰度我哋嗰度有得印相咁啦。係。咁跟住咧，咁可能印嗰啲學生相咁樣啦。係。咁就要有學生相嗰啲 size 嘅。咁之後跟住個客就話印咩？嗰個 size 係幾啊？40 cm 乘50 cm 咁樣咯。之後車頭。係咪？跟住之後我一見到，因為係文字溝通嘅嗰陣時，咁就一見到之後，我喺個 mon 前面就笑咗出嚟，我就你想印學生相印車頭相？支票都會寫撚錯。佢應該係照計應該係打錯嘅啫，係啊。但係佢要打2次先喎。係啊，你錯咗，你加咗2個零落去喎，而家係。應該係 mm 㗎嘛。係啊係啊，咁你有冇即係糾正佢？禮貌糾正。梗係有啦，好有禮貌㗎嗰啲咩？請問前謝謝後嗰啲。咪一次係天才，2次。唔係喎，嗱，即係咁講喎，咁好多嗱，即係尤其是我覺得女性啊，對於啲度量衡系統或者嗰啲單位都係好撚混淆啊，噏嚟噏去喎，噏錯晒。但係嗰個係男人嚟嘅。嗰個你唔好性別歧視啊！嗰個係男人嚟嘅。OK。係啊。咁啊，咁最後你係晒咗幾多 cm 俾佢？咁梗係正常 size，不過佢老羞成怒咯。我好有禮貌同佢講，應該係 mm 啊，係咪啊？咁樣跟住佢之後佢你明就得啦咁樣。佢係咩？係啊。即係又係啲唔柒得嘅人。係啊。唔係好死要面㗎喎。係啊，誒通常呢啲都係香港人嚟嘅。我其實試過一次係老羞成怒啊！咁我 scan 咗啲，即係有時我會 scan 咗啲身份證，就有時要副本嘅時候，我話編出嚟咁啊就咁用啊嘛。啊！我係編撚咗 A4 咁撚，唔知 A3 定 A4 咁撚大張出嚟，成張 A4 紙咁大嘅身份證啊！我試過，唔係我試過咧，好似係年宵賣嗰啲嘅。我試過咧，因為我 scan 咗咧，我話其實應該成張 A4 個 file 咁樣，即係得間留白。我話好撚有手尾，一 cop 撚咗。都好喎，將 K 撚張身份證放撚大嚟做枕頭喺年宵賣。屌你啦！有撚用咩？我朋友試過咧，入台證要 print 出嚟，俾嗰個身份證俾個台灣海關睇㗎嘛。係，佢又編咗 A4 紙咁。佢編咗 A3 size 出嚟。係，咁 Q 大張喎！係咁 Q 大張攞過去。有冇懷疑佢玩嘢咧？唔係啊，對同佢講撳錯掣，好彩佢後尾唔係攞呢張出嚟，點解咧？佢填錯咗性別。填錯性別。即係男女咯。係啊，填錯咗男女嗰一旁，跟住佢要落地即刻再做個第2張，咁佢攞住張 A3 嘅張咧，落地再改過。咁即刻要改。都好啊，好過揾嗰啲話筒咧，即係捲甩埋入桶。有咩設計師袋啊？嗰啲啊，係啊。佢話 Mary 關問你有冇埋堆講是非啊？我問我啊。應該係問你啦，係嘛？聽多咯。我哋冇工返㗎嘛，屌！我係冇工返㗎嘛。屌！有嘅，不過聽多咯，啱啱入去啫嘛。係嘛？係啊，都幾多是非嗰位。雖然人唔多，但會係都講啲咩就講個是非。最多咪講客同講老細咯。是非都冇乜範圍㗎啦嚇。係啊。咁啊有冇咧咩溝啲攝影師啊啲有冇咧？或者俾攝影師溝啊？係啊，或者你去做呢個影相嗰啲乜鬼 model 嚟？叫你去酒店啊嗰啲啊嘛。係咯。私影啊咁啊。係私影妹啊，好似。唔係啊！之前新比咪講過佢有約嗰啲咩私影妹係嘛？係啊，唔知去影相定唔知做。但係嗰啲一定要有新比有相機嘅咩？新比電話咯。屌你攞個 iPhone 去做私影妹，影相影私影妹，好似。佢有講過啊。係咩？係啊。裝備都準備下好啲喎。佢扮嘢啫嘛，新比。問你借咯，係嘛？唉，真係咁啊！阿 Greg 喺公司講是非嘅咧。大兩把是非講啦。佢嘅行業主要講是非。係啊係啊。會聽。不過係要喺人哋面前講咯。講俾人哋聽。即係有觀眾嘅咯，要。會聽到唔少嘅呢個梗嘅，係咪先？你始終如果你做緊直播，仲開公司嘢嘅。咪咯，講鳩你是非先啦。屌你！話俾老細聽啊！
因為我哋係咁問佢嘢咧，佢做唔撚到嘢。因為我哋始終對人我哋公司大啊，你始終都難免咧，就係邊個會對另外一啲人唔滿意，或者對另外一啲部門唔滿意咧，都總會難免聽到唔少嘅。其實大細都會有嘅。係啊，咁一多過幾個人嘅地方咧，除非你真係本身好撚 friend 底，甚至乎你好撚 friend 底，佢哋都可以喺度講。唔係你唔發覺咧，同事咧最撚好感情，最傾得埋嗰刻咧，即係屌老細啦，就係講是非嗰陣時。係齊心。係啊，齊心。哇！即刻嚟講 Happy Hour 先，可以連續去一個禮拜都得。哇！真係。即刻嗰啲情與義出晒嚟。係啊。係啊。但係其實唔係代表佢哋感情好，只係個話題好有趣嘅喎。咪有幾樣嘢一定係會最好傾㗎嘛！一老細壞話，二同事是非，三 office 或者有啲冇啲乜嘢地方係有啲奇怪嘢，或者上手直做啲乜嘢柒嘢，呢啲通常都最好傾㗎啦嘛。係啊，或者邊個同老細有啲 happy 嘢啊，之類呢啲，又或者撞鬼啊，係啊，或者有同事過身啊嗰啲咁咩？過身仲有咧咩好講啊？如果自殺嗰啲咧？唔係啊，通常講鬼故呢啲好好反應㗎，因為咧又要驚。咁唔係咁多人過身嘅啫嘛，喺你工作嘅期間。我嗰度淨係冇啦。咪係咯。係咪先？嗰度咁新。唔係話以前嗰度係打靶場啊嗰啲。類似呢啲咯，乜通常都係亂撞江啊！屌你斬頭場、亂撞江啊！屌你百人斬啊！嗰啲香港地方好撚多亂撞江，我嗰時發覺。好撚多，所有中學啊、小學全部廁 check 所一定係廁所。全部 check point 嚟。類似。又話點樣撞爛咗埲牆，有啲骨啊咁樣嗰啲咁啊。又話嗰個爛地咧，有條斜路碌個人頭落嚟，夜晚會屌嗰啲咧，好撚多㗎真係。係咁啊。但係嗰陣時真係會驚嘅喎。你驚嘅，你驚。你驚嘅，你而家講你都驚啊。都係㗎，你話嗰個廁所有我都會驚。嗰廁所有㗎。係啊，頭先你喺入邊瞓已經好勇敢啦。你有冇覺得好寒咩？即刻。我真係覺得好寒好凍。